各位姊妹，今日咧係第431條，問嘅就係教會嘅規條啊，有咩目的呢？嗱，先講下教會有咩規條啦。嗱，聽日會講嗰5個規條出嚟嘅。其實即係以前我哋講咧叫聖教4規嚇，不過咧中間我哋即係而家天主教教理咧就將中間有一條，即係咧一年最少辦一次告解，領一次聖體，就將佢分拆咗，就講得咧就詳細啲。咁咧就所以叫做5規啦。嗱，聽日會講嘅5規嘅內容。不過咧今日都提一提啦，因為咧要舉啲例啊嘛，係咪？如果唔係太抽象。咁呢啲規定係咩嚟嘅咧？其實咧就係教會咧想希望我哋做信友嘅咧，俾我哋有一個嘅即係最低嘅嗰個標準喺邊度咧？最低嗰個嘅你唔可以少過呢個啦，喂，最少要咁樣即係唔好低過呢個，低過呢個就好差啦。咁當然做得多啲梗係越好啦，係嘛？譬如頭先講開一年最少喺復活節嗰日要領聖體。呢個最少嘅以前咧，因為梵二之前啦領聖體嘅次數好少啊，咁所以咧嗰陣時規定咗一次，咁而家咧都冇增加到㗎仍然都係一次。不過當然我哋唔好話就係我做咗最少嘅就算啦，唔係咁樣係嘛？因為我哋嘅目標咧愛主愛人啊嘛，愛係要成長嘅積極㗎唔係話咧我就係唔做多過呢個最少嘅就算啦咁樣，咁咧就唔得啦個精神上面咁呢啲嘅教會嘅規條咧都係咧係。喺嗰個道德生活嘅範圍即係話有對錯㗎如果冇做到咧，呢個係錯㗎唔啱嘅。咁同我哋嘅禮儀生活係相關嘅。點解咧？因為禮儀咧就係團體嘅祈禱啊嘛所以呢啲規定咧都係同教會嘅團體有關㗎亦都咧係禮儀生活裏邊咧得到滋養。譬如頭先講啦，喂一年最少辦一次告解啦，係咪成年咁長一年咧最少領一次聖體啦咁你有個聖體滋養啊嘛，係嘛？咁如果都唔去做咧，咁嗰個靈性生命點有力量繼續前行咧，繼續成長咧？咁咧呢啲嘅規定咧係頒布出嚟嘅成文法喎。咁所以喺教理裏邊有講噶嘛，有強制性㗎做基督徒咧就應該要聽㗎，強制㗎，因為為咗咧我哋基督徒咧可以確保喺祈禱嘅精神裏邊啦、倫理嘅努力上邊啦，同埋愛天主愛近人嘅成長裏邊咧一個最低嘅而不可再少嘅一座限度啦。咁喺呢度咧，希望兄弟姊妹咧都能夠遵守呢個教會5規至於內容咧，聽日就會同大家講噶啦呢個教會5規。咁好啦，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聖經金句咧，都係嚟自保祿嘅羅馬書13章8節佢咁話：除了彼此相愛外，你們不可再欠人什麼，因為誰愛別人就滿全了法律。羅馬書13章8節。